俊俊，你同爸爸踢啊嘛？嗱，爸爸過嚟啦。你行咁遠做乜鬼啊？我話仔啊，踢波親子時間。哎呀，快啲執波啦！犀利喎！唔好走咁遠啦，走咁遠點影啊？做咩啊？你唔識理人啊？你有咩上帝之手咧？喺邊啊？點樣飛球啊？點樣飛球啊？點樣飛球？哦，就係咁樣啊！再嚟多次啊！再嚟多次上帝之手啊！原來係咁，爸爸呢？爸爸上帝之腳啊！喂，上帝之手踢歪咗嘅你。哇，係喎。真係？哇！哎呀，話接到。點解唔得？係咩？爸爸咁渣嘅？喂，你又好渣喎，就係小心啲啦。踢大力啲。哦，好啦。爸爸好無奈，爸爸係咪啊？唔准飛腳啊！俾個 V 手勢嚟睇下，俾個 V 手勢嚟睇下阿 B。我唔係影你啊，我影爸爸啫嘛。上帝之手，淨係隻右手定係隻左手咧？咁渣㗎？咁渣波㗎你？咁屎波㗎你？好呢個好機會，哇！入啦！咁犀利，好嘢，耶咁啊！